項目啦，不過而家嘅沙田咧已經再冇㗎啦，只係值得翻咧村民啦將香木燒成粉嘅地方就係香粉寮啦。本來喺幾十年前咧，仲有沙田嘅村民咧將香蕉樹嘅皮同埋樹肉用水力春咧磨成香粉，再搓成線香以供祭祀之用嘅。不過時至今日咧已經成為歷史陳跡啦。我哋又繼續睇翻比賽先啦。而家咧就係小龍公開賽全城杯嘅決賽啊！第一線呢就係中大蛙龍，第二線呢就係愛丁堡活士龍，第三線呢就係逍遙龍，第四線就係沙頭角創利蔬果有限公司，第五線呢就係黃金周，第六線就係鬆弛龍，第七線呢就係永江鋼鐵龍舟隊，第八線就係祝福你啊！好啦，咁啊睇到佢哋咧係準備就緒啊，擺起個姿勢啦。後邊咧，如果望左邊呢，係有隻艇喺度㗎。咁佢喺後邊呢，呢隻艇呢，就係一個即係工作人員嘅艇啦。咁再喺啦前邊呢，係嗱再上呢，我哋見到呢係近4萬米處呢，亦都係有另一隻艇，亦都係大會嘅工作人員艇嚟㗎。咁佢呢就透過呢個擴音器啦，即係發絲號龍呢就嚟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呢場係小龍嘅賽事啊，所以小龍呢就冇鼓手㗎，得舵手㗎啫。但係你睇佢哋咧就個個咧都唔理㗎啦，搏晒命啊！一吸啖氣就嚟㗎啦！哇！你而家睇到咧係水花四濺啊！係啊，咁啊不過咧有時咧你太多水花又唔好喎，因為太多水花你玩得太深，即係你個去水唔夠啊。咁所以你睇到咧即係比較理想嗰啲咧就係佢入水嘅角度入得好啦。如果你水花多咧就可能個角度唔好啊。咁所以呢個佢哋一路啦，後邊呢個就係舵手啦。咁啊舵手好緊要嘅喎，咁啊所謂大海嘅航行都靠舵手啊嘛。咁如果舵手擺個舵板係唔好嘅咧，咁可能咧直艇咧係啊。咁所以通常咧，因為佢哋舵手咧都會揾啲經驗嘅人士係幫手㗎。咁有時咧未必係佢哋嘅即係行上嘅隊員嚟㗎，可能係外援嚟㗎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呢個或者大會安排俾佢，呢個係接受㗎，大家都嚇。咁你睇睇咧就而家。喺比賽進行當中咧，就而家望到咧，好似已經拋離好多咯喎。因為係400米啊，咁啊相對地呢個途程係短啲啦。咁但係相反咧，佢哋因為人啊少啊，得翻呢個即係真係內排嘅運動員8個嘅啫。咁所以佢哋嗰個動力咧，相對我哋睇啲中龍啊嗰啲係少啲㗎嚇。咁但係而家你睇嚟咧，就似乎係祝福你啊。咁而家呢隻祝福你咧，就喺第8線度啦。咁啊，似乎咧暫時係領先少少㗎嚇。咁而跟住咧就見到中間橙色黃金周啦，咁仲有咧係永江鋼鐵龍咧都係緊隨其後嘅。不過望埋咧而家咧有冇仲有100米咧，似乎都係呢個黃金周咧鬥呢個祝福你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好接近啊佢哋。係啊，嗱喺一樣㗎，呢個角度望落。啱啊，熒光幕呢個角度咧比較難分啊。咁但係而家去到咧最尾競逐階段快少少喎。哇！呢個黃金周犀利喎，一發力咧係啊，後來居上啊！哇，拋離好多啊而家。砰砰聲啊！咁但係咧後尾啊，後邊咧係見到哇呢個後邊啊呢個沙頭角創利咧，亦都係追上嚟，不過追唔到啊，發力太慢啦。咁啊呢個黃金周咧就勝在嗰個途程咧，佢個發力時間準確啊。咁所以後期咧呢個沙頭角創